以我睇到嘅天圖報告嘅講義咧，即係而家即係隨便上聽嗰個咧，呢個係一本小説。如果你係當真嘅話咧，係好明顯同埋係好有啲嘢係好虛幻，好緊要。咁但係咧嗱，我知道有啲好多人對呢本嘢有興趣，都嗰度係講緊講下呢個。我嗰啲人咧就係佢係儲書嘅，將啲書係保值收嘅啫。咁呢本係咁有代表性，曾經同個咁大個件事係有牽連嘅。咁佢哋係會希望收到呢本書，即係儲書或者嗰啲係唔出奇。佢哋呢個係佢哋嘅法律證可能。咁亦都相信係有啲人都會收即係要放喺將來圖書館裏面咁可能佢哋嘅諗法。但係如果將來有人用呢本書話同你講話咩係好事，好可能。你冇理佢啱，因為我諗會，因為呢本嘢太有名。另外咧，甚至話佢免費幫你改文、幫你做都唔會信，因為好多嘢都由免費開始，好多嘢免費開始，甚至可能係高如生嗰單嘢都可能免費開始。咁另外我又想講多一個，就係一個咧，就係叫做係點嘅小學。我嚟香港佢係有分佈有啲叫做上教校。咁佢係話佢能夠點咧？你能夠係五鬼雲長。點樣五鬼雲長？唔係我哋求其師嘅要點一個名稱，佢係真係可以。攞到啲金條啊，攞到啲珠寶啊，攞到佢冇喺我哋面前施展啊，佢話佢會嘅，佢只不過喺個面前施展就係將個天球，將佢唔知點，就好似周星馳咁出變咗。咁佢做俾我哋睇，俾我睇，我睇唔出我嘅，但係我信唔信咧？我唔信。點解你唔信？因為我嘅知識有限。我見到有啲我睇唔出咧，你可能個魔術師嚟會睇得出，或者有啲巧妙我唔識破啫，或者點樣我睇唔到啫嘛，都唔係好實際嘅。亦都有一個香港有個出名嘅都係啲大哥，咁佢又可以變聽睇嘅，咁樣以前都係我發現，因為我唔知啊。我唔信，我淨係知佢喺我面前做嘢，我撐唔穿佢都。咁但係中間係有啲方法，我就覺得。仲有嗰陣時我問佢一個問題，佢冇諗過我話你嗰啲珠寶、你嗰啲金條喺邊度？佢話周圍邊度啦，金庫啲嘢咧，好多周大福啊，周圍嗰啲。都有啦，咁我咪等於偷，佢話咗全部冇交。咁呢個係牽涉一個問題，啲嘢係人哋嘅嘢，你講咗佢，你無論你係點，你都係一個偷人嘅盜竊嘅呢個罪名，係點講都冇用嘅。你唔能夠無中生有嘅，佢話佢唔係無中生有，係五鬼雲長。五隻鬼，或者佢唔係，總之佢係有方法嚟嗰個。咁其實要牽涉到一個道德嘅問題，即係究竟係咁樣做啱唔啱？有啲方法去做到某啲，我信嘅。有啲人係有能力做到某啲嘅，或者係某啲嘅你講係非人咧，或者靈界或者各方面有啲法律可以做到，但係我比較關注嘅係啱唔啱。咁其實又好難定到，有時好難定到話絕對嘅，但係
每個人嘅生命有把尺咯，咁我就係攞把尺嚟睇啦。咁因為我喺呢行累積咗咁多年經驗，咁我係有睇法。有一位女士好耐以前，咁佢就要求我哋就上課。咁佢話佢有3本生死書，3本喺度嘅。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真係有趣。咁然後個3本生死書呢3本咧，其實都係雞嘅，就係我哋台花間買到嘅長長嘅嗰個。咁點解會有人話咁資源咧？另一本咧就係嗰啲成香港嗰啲古人講書書咁收收集集啊，就都高高跳跳啊，就咁做本書，又將嗰啲圖咧就擺埋，其實就會粗糙。咁呢樣第3個係咩咧？係國學嘅翻版，咁係就撈撈夾夾又係就好似唔知係點，咁佢就話佢有3本生死，3個唔同嘅生死書。咁我哋知道嘅就明白啦，咁唔知道嘅咪啲難事咯。咁到時如果真係寫到佢有3本生死書，咁真係我哋就難事。